第三者，老公包二奶，剩女港女。夫婦之間經常遇到好多鴻溝，係現今社會男女之間嘅共同問題。究竟點樣先能夠扭轉命運呢？逢星期四晚娛樂台10點至11點，靈異符咒，方海月師傅話你知。好，歡迎大家收聽逢星期四夜晚10點至11點喺我哋娛樂一台嘅靈異符咒呢個鐘頭呢，依然會有方海月師傅啦、家啦，同埋今日都係上兩個禮拜嘉賓林法嘉師姐嘅。好啦，嗱，上兩個禮拜啦，師姐就同我哋分享過佢斬桃花啦，跟住遇到一個好好嘅桃花啦，跟住連續3年啊，可以攞到咧佢哋銀行嘅100萬圓桌嘅獎啊！係，我都覺得真係勁到不得了啊！真係好啦，嗱，今個禮拜師姐咧又會同我哋分享一啲咧，再係好實際嘅經驗啦，唔係自己噶啦，係啦，係身邊其他人啦可以幫到，係啊，係咪啊，師姐？好嗱，我哋今個禮拜你會同我哋分享啲咩朋友或者屋企人嘅經驗啊？大家好啊，係啊，咁其實咧，我就跟阿師傅學法咧都5年幾嘅時間㗎啦，接近6年㗎啦，係啊，差唔多6年。咁當中咧就有好多好難忘嘅經歷嘅。咁其中一個印象最深刻咧，就係我一個好朋友嘅妹。點解咧？佢阿妹妹啦，咁我叫佢做妹妹啦，係啦。咁妹妹咧就做錯咗一啲嘢，咁就需要面對法律制裁㗎，係面對法律起訴㗎，係咁我朋友就對住我求救，哎呀點算啊，家阿妹咁樣發生咗啲咁嘅問題，咁佢應該點做？好擔心啦，係啊，佢好擔心，佢當咗你係神仙啊！但係我自己知道自己能力有限。咁我第一個想到嘅人就係方師傅。原來神仙就係師傅，係啦。我幫神仙做嘢嘅。咁我第一時間就打俾師傅，同師傅求救，同師傅講翻個情況。咁係希望我個妹妹啦，咁就將嗰個刑罰就減到最低。係啦，咁好啦，咁好咁我記得我揾師傅嗰日係星期六，咁啊星期六，咁我就上咗師傅度，咁我就同師傅講啊，我朋友個妹發生咗啲咁嘅問題，咁大家都好擔心，咁我哋亦都唔想佢即係面對法律制裁，因為如果一起訴嘅，咁其實冇晒前途㗎啦，冇晒前途，有案底乜都冇㗎嘛，仲要女孩子，係啊，仲係女仔嚟嘅，咁樣啦，咁我就同師傅講翻個情況，咁跟住我係抌低咗個電話喺師母間房㗎，咁師母就同我講：嘉嘉啊，你電話響咗好多次啊，不如你聽下啦，咁睇下咩事咁樣啦。咁我就走去師母間房攞起個電話去聽，咁我聽到就有朋友對住我喊，喊，嘉嘉，我阿妹俾人拉咗去差館啊！我阿妹俾人拉咗去差館啊！佢講咗好多次，咁佢重複又重複咁樣去講過，我阿妹俾人拉咗去差館啊！我點樣做啊？咁樣啦，咁啦，我聽到佢喊，我自己都不期然喺度流眼淚，因為我哋都好熟嘅，咁我都不停，我都喺度喊。咁我同師傅講，我話師傅，我朋友個妹俾人拉咗入差館啊！咁我點啊？咁樣，又一啲嘢難到我啦，又咁啊！師傅嘅壓力自己又上升，即刻嚟啦！師傅話，咁啊，師傅就即刻問我，攞咗啲資料，嗰個個人嘅資料，咁即刻因為嗰刻星期六，師傅急不容緩啊，係啦，師傅係其實佢係有嘢做緊嘅，佢教緊你一個徒弟噶，係咁樣，咁但係師傅佢一路教，咁佢師傅都第一時間去幫我，咁佢就幫我上香去施咒，同埋去消符。咁啊，用飛符去做嘢啦。係飛符啊，係啊，係咪平時即係醫病嗰啲啊？師傅之前唔同嘅，即係其實咧就類似，但係呢個性質又唔同嘅。譬如我哋有飛符止血啦，有飛符救人啦。咁我咧就有一啲符咧就係化解官非嘅。咁但係咧就要配合。即係我哋有一個剪一個公仔咁樣嘅，或者畫一個公仔咁樣嘅，咁亦都配合一啲香法符咁樣，即係消毒符配合香法，
攞把髮線撥出去嘅，或者用劍指打出去嘅。咁因為咧呢啲情況咧就非同小可啊。即係我聽到佢咁講。咁同埋咧做呢啲方法我都唔敢講話絕對成功，但係咧當其時咧，哇！我個壓力指數上升啊，飆升，哇！個頭頂會飛咗出去咁樣救嗰個人咁樣，咁我都喺個神壇都用咗好幾分鐘去做，咁用完之後咧個人其實咧就虛咗啊，我即係好似有少少虛脫咁嘅，但係我又覺得好似心裏面又覺得佢應該冇事啩咁咯，咁但係我都同阿法家講，我話跟進啦，睇下點有咩通知我啦咁樣咯。因為其實我都幾忙下嘅，當其時都係嗰陣時我都好忙。係啊，冇錯，師傅。咁當阿師傅做咗呢個飛符之後，咁點啊，師姐？係啦，咁跟住咧我朋友就打俾我，佢話我阿妹可以保釋出嚟啦。哇！我哋聽到之後。哇！即係當堂大家都安心咗，放下心頭大石啦咁樣咯。唔等於冇事。係啦，冇錯，師傅講得啱。因為你保釋咗出嚟啫，但唔代表佢冇事噶嘛。係啦，冇錯。因為最終我哋梗係我朋友梗係希望，而且我同佢大家都希望就係話佢間嗰個原告人佢可以撤銷個每個控罪啊嘛，係咪先咁樣啦？咁我亦都係又要求救方師傅啦，又揾阿師傅，咁我哋可以做啲乜嘢啊？或者我做啲咩咁樣先至可以幫到我個朋友咁樣啦？咁師傅咧就幫手就做咗個化官非嘅法事，係啦。咁當然啦，有師傅幫手，師傅一出，師傅喺大廳咁冇嘢會有發生噶嘛，係咪咁樣？咁我朋友個妹咧就係最終係撤銷咗控罪。係啊，哇！師傅你都幾大壓力喎，講下我聽到都，即係呢樣嘢唔係揾錢啦，係前途問題啦。係真係嘅，嗰陣時佢同我講咧，即係人哋真係要告佢，仲係一定要告佢。係啊，冇錯，咬住唔放啦，即係今次。係啊，即係恨佢阿妹恨得好入骨。係。即係唔係話唔係淨係錢嘅問題啊，話佢態度啊各方面嘅嘢啊咁樣啦。當其時我個腦哇脹晒，後尾做完法事我都心驚肉跳噶，因為逢親我啲弟子嚟搵我咧，我都心驚肉跳。都係一定有啲好比較大鑊嘅嘢啦。係啊，唔大鑊都唔嚟搵我。係咯，咁跟住朋友個妹咧就撤銷咗控罪啦，咁只係就係賠錢啦咁樣啦。咁呢個咧係啊，就最終個結果就係我同我朋友最想得到嘅就係賠錢。用錢去解決到嘅嘢咧就唔係問題啦。啱啊。咁但係當中咧，其實即係真係好彩識到師傅。係啊，即係雖然唔係我自己經歷，但係我都覺得係哇不幸裏邊嘅萬幸啊。唔係我其實我都好開心㗎，有啲成功感㗎。雖然話即係好坦白講，咁我都係有收錢，但我都係希望成功嘅。係當然啦。即係唔成功咧，我自己都覺得一種遺憾。同埋幫到人咧，我覺得係即係自己一個成功感。開心㗎，其實即係有陣時咧，我譬如有陣時喺搭車嘅時候啦，咁啊見到啲老人家讓位俾佢，即係我幫到呢啲咧，我都其實嗰下我自己都開心啦。係啊，即係何況係可以將一件冇可能冇彎轉嘅事啦，仲會影響人哋前途嘅嘢，而改變到係冇事嘅，更加開心咯。我覺得咧，我覺得師傅係一個醫生。係好厲害，我真係覺得佢好厲害。係一個心靈醫生，係啊，即係一個心靈。除咗醫到你本身嗰件事情之外咧，佢就真係可以令到一個人改變嘅。係啦，冇錯。即係佢朋友嘅妹咧，其實咧今次嘅教訓咧，我諗佢都會變得好，即係好好多應該係。係啊，師傅，其實我呢排都見過朋友個妹啦，咁其實佢經過今次嘅教訓之後咧，其實佢改變真係好大嚇。咁我都同佢傾過偈啦，咁我都知道佢而家就揾到一份好穩定嘅工作，係啦咁樣，咁亦都去進修，係啦，希望就過一啲新嘅新生活咁樣咯。咁我聽到之後，我都覺得好開心。咁當然啦。開心之餘，我亦都係要講一句好感激師傅嘅幫助。多謝多謝，因為其實佢朋友個妹咧都
揾工做啊成咧，咁其實佢都想即係轉一啲運嘅。咁嗰時我都俾咗啲符佢啊，好似係啊，俾啲符啊去擺身啊，或者係洗下面啊咁樣去做。咁我都估唔到，哇！咁快轉到運啊佢。即係代表個師傅功力勁咯。係啦。咁啊，當然每個人嘅根氣都唔同嘅。咁即係一個醫生都唔可以話100個人嚟100個人醫得好嘅。都其實係咪都睇下嗰個人嘅修為咧？師傅係咪都要？即係佢本身嗰個品行雙方面啊，雙方面嘅其實。即係我有陣時我睇啲嘢覺得，哎呀，好似有法家咁啫嘛。法家嘅根氣咁，哇，掘雷財嘅，點做 sales 啊？係咪先？忍辱負重你都做唔到啦，係咪先？咁佢又俾佢做得到喎，咁我盡力啦，係咪？幫你啦咁樣。咁即係我都係有啲嘢係相輔相成嘅。咁但係亦都唔係話絕對嘅。咁當然我救得幾多，幫到幾多，我盡量去做啦。係，好啦，嗱，呢一節時間差唔多啦，咁下一節翻嚟咧，睇下師姐咧又會同我哋再分享一啲乜嘢嘅經驗啦。好啊。好，翻到嚟第二節嘅靈異符咒啊，依然會有方可宇師傅啦、嘉啦，同埋今日嘅嘉賓林法嘉師姐嘅。好啦，嗱，頭先咧就講到就幫你朋友嘅妹妹啦，就可以化咗個官非啦。咁呢節翻嚟，師姐會同我哋分享邊一個經驗啊？今次嘅個案分享呢，就其實關係到我自己屋企人，就係我爸爸啦。係啦，咁呢，我喺呢幾年呢，我就覺得自己學法，但係原來家人都有受惠嘅喎，阿家。係啊，嗱，點解呢？因為呢，我爸爸呢喺大約早2年度啦，咁啊瞓下覺，突然之間呢就呼吸困難，係啦，面色呢就睇住佢變紫色嘅，我哋就好驚。即刻就送佢入醫院啦。咁送到醫院嗰陣時，急症室醫生就話佢懷疑佢中風啊，懷疑阿爸中風，係啦咁樣啦。咁因為阿爸個腦上面咧就有個水瘤嘅，係啦，腦有個水瘤，好危險嘅。係咯，喺個腦上邊嘅。係啦，腦上面有個水瘤嘅。咁跟住就即刻同佢急症室醫生就即刻同佢轉翻去病房，就去做一個詳細嘅檢查啦，咁樣啦。咁發現到原來佢個水瘤咧係前後都有嘅，一個喺呢度，一個喺後邊嗰度。好危險嘅喎，因為就算即係你話，即係雖然你發現咗啦，喺個腦上面嗰啲有啲都開刀都唔得噶嘛。係啊，好危險嘅。醫生就有建議開刀咯，但係我就覺得個風險性太大，所以我屋企人大家都仲喺度商量緊，咁到底即係點樣做？不過咁醫生亦都同我哋提到，我爸爸今次即係咁嘅情況呢，係因為個水瘤影響嘅。咁但當然啦，聽到之後，你估下我腦海裏面又諗起邊個啊？師傅啦，梗係啦，一定又係師傅噶啦，我係啦，我又係打俾師傅。師傅，爸爸入咗院，懷疑中風啊咁樣。咁師傅聽到之後，佢又即刻幫我上香施咒啦，咁樣啦。咁爸爸個情況就好，即係穩定咗落嚟。起碼佢冇呼吸困難先，同埋塊面就開始有翻啲血色嘅咁樣啦。咁跟住醫生就同我哋講，阿林小姐，爸爸其實佢輕微中風㗎咋，不過係因為個水瘤有影響到佢有輕微嘅中風咁樣咯。咁我哋聽到之後，當堂定晒啦。係啦。佢都講到嘢㗎嘛，即係中風都係同普通人一樣嘅啫嘛，即係話輕微中風。好輕微中風。其實而家佢一路都有睇緊醫生，咁其實佢就係即係唔係覺得係同正常人一樣嘅，係啦，只不過係對腳嗰度咧，可能行得冇咁方便，係啦，冇錯，係啦，冇行得冇咁方便嘅咁啦。咁跟住早2個禮拜到啦，咁爸爸就去驗身啦，因為要定時定候去做驗身噶嘛，咁樣啦。咁爸爸就話，醫生同佢講，爸爸個水瘤冇發大個跡象。冇發大跡象，我第一時間又要多謝師傅，係因為個瘤發大嘅話咧，咁就一定要第一時間要入院做手術。咁而且我爸爸都成60幾歲，咁如果你個腦開刀嘅話，咁其實一個好大嘅手術嚟，好傷咯。咁我哋就唔即係唔希望佢有啲咩事咁樣，係咯。所以但係好彩就係話，佢而家個水瘤係冇發大嘅跡象，係啦。所以就冇
好開心咯呢個。阿發家通知我嘅時候咧，話佢阿爸入院嗰陣時咧，佢都震晒成個人，六神無主。咁我當其時咧，我又寫唔切咁多符啊。咁我就喺香嗰度施咒啦。咁我再配合我嗰個天醫神咒啊，天醫法啦，裏面嘅天醫神咒啦，再配合一個叫觀音神掌。咁呢個觀音神掌咧就放出去嘅，即係可以喺隔空打出去嘅。咁我都好似教過發家嘅。有啊，師傅。咁但係咧就每一個人嘅施咒嘅功力唔同啦，同埋佢當其時可能係六神無主，咁啊第一時間揾我啦。咁第一時間揾我咧，咁我可能咧就我係一個客觀嘅態度啊，即係好似一個醫生，咁佢家人有病，佢自己都好亂嘅，咁都係俾第二個醫生去醫嘅。咁我當其時咧就不亂不急，咁我就心裏面一股能量走出嚟啦，又喺個頭頂飛出去，希望佢冇事啦咁樣。咁當其時我都用咗5分鐘嘅時間施咒，咁用完嗰個法力之後咧，我再配合一啲即係金銀衣紙燒出去嘅。咁有陣時請啲神做嘢都要係咁意俾一啲車馬費佢哋嘅。咁但係當其時咧，我都覺得似乎好似應該係阿發家嘅阿爸應該冇事嘅。但係當其時係一種感覺，唔敢肯定。咁到頭來咧，阿發家話俾我聽，阿爸係輕微嘅中風。咁輕微嘅中風，咁即係話好少嘅事。但好少嘅事都其實都擔心㗎，都擔心㗎。因為即係中風呢啲嘢咧，可大可小嘅。係啊。因為我好記得就係我婆婆啦，嗰陣時未過身嘅時候啦，佢就係因為有一次咧朝頭早去晨運啊，咁就突然間咧，即係老人家啦，尤其是即係啲腳咧唔係好聽使㗎嘛，即係軟一軟。佢跌一跌，咁就入咗醫院，咁啊冚咗個頭嘅開頭係，咁啊我哋去到嘅時候咧，去急症室咧都陪佢等，同媽咪即刻搭車去。佢當時都同我哋有講嘢有成嘅，咁我媽咪都嗰陣時同我講，佢話佢覺得唔係好妥，就係話覺得佢好似有啲遲鈍嘅反應。咁我就話我話唔會啦，我話即係佢覺得會唔會係中風，咁我就話啦。咁我話咁大家都等咗咁耐，醫生都睇咗啦，跟住嗰時安排上房。我話咁如果醫生係佢真係中風嘅，咁醫生冇理由唔知啦，係咪？我話點知過咗幾個鐘頭，第二日都到佢第二日啦，真係開始急劇下降啦，原來真係中風。哇！醫生所有姑娘全部唔知，因為我媽咪試過就係。叫佢攞隻手出嚟頂一頂，咁佢亦都係同姑娘講就係話，我覺得佢冇乜力啊。啲姑娘都話冇事，點知原來真係中風。係啊，真係好難講呢啲醫療事故真係。係啊，跟住佢就因為咁樣而之後就入咗老人院啦，佢就係完全唔喐得啦，佢係冇反應㗎啦，就係。因為我都所以覺得就係即係中風呢啲嘢真係好難講㗎。唔係有陣時真係講好唔好彩嘅。係啊，即係我回想翻就係如果好似而家咁嘅狀況啦，我諗我會去告佢咯。係啊，係啊，即係我諗我會告佢咯，因為你太疏忽咯，實在係。就算唔告啊，都要去即係宣傳下。係啊，真係好危險㗎。嗱好啦，嗱我呢節就時間差唔多，轉頭翻嚟咧繼續同阿師傅同埋師姐傾過。好啊。好，翻到嚟第3節嘅靈異符咒啊，依然會有方師傅啦、家啦，同埋今日嘅嘉賓啦，林發家師姐嘅。好啦，師姐，呢一節你會同我哋分享講啲咩個案呢？咁今節嘅個案呢係關於我一個中學同學Eva嘅。係嗱，咁佢呢就係自己做生意啦。咁佢因為點解話佢自己會自己就出嚟做生意，就係佢以前都係打工嘅，但係呢就每做一份工呢都係有問題嘅，佢做唔上係啦，都係做唔上，唔係同人啊，定係同上司啊，定係都係搞到好唔開心咁樣去冇做啦咁樣，咁所以咧佢就自己就走咗出嚟做生意咁樣啦。咁但係咧佢自己做生意，佢又同我
講就係話生意就一般啦，一般啦，好慘啊！成日都俾啲客退錢啊、退貨啊咁樣啦，即係所謂叫做贊助都唔夠倍嗰啲咁樣個情況咁樣啦。咁成日都同我呻啊，係啊，師傅佢成日都同我呻啊，成日都講成日都唔開心。佢朋友我都見過，有幾次。係啦，咁樣因為咧同埋跟住我阿 Eva 佢見到我嘅改變。我無論喺事業啊或者各方面都有好嘅改變，係啦，咁佢咧就問我嘅改變，咁我就同佢講，我話我有個師傅嘅，佢係心靈醫生，咁佢亦都幫助我好多，咁不如咁啊大家可以見個面啊咁樣啦，咁我就同阿 Eva 咧就上咗去方師去揾阿方師傅，去上咗方師傅嗰度啦。咁咁啱咧 ，Eva 因為佢諗住搬 office 啊，搬 office 嘅咁樣啦。咁佢亦都話都想睇下自己歷年嘅運程係點樣。咁所以咧，我哋就上咗去師傅度，咁咧就揾咗師傅咧睇佢個時辰八字，推算同佢推算運程啦，係啦，同埋一啲風水嘅即係各方面嘅資訊啊，同埋提供意見俾佢嘅。係啦，咁佢咧都揾阿師傅問阿師傅佢搬咗 office 啊，到底係個方向好唔好啊？好唔好啊？向邊邊啊？向邊邊好啊？咁樣啦，係啦，咁樣問咗師傅啦。加上亦都好似有啲符俾佢㗎，有，係啦，有嘅，係啦，咁俾上去之後咧，咁大約幾個禮拜之後，咁佢都同我講：嘉嘉，我好開心啊！咁話你做咩啊？做咩咁開心啊？你講嚟聽下啦！我之前見你成日都唔開心，佢話：哎呀，我揾咗師傅之後咧，生意又多咗咯喎，最緊要退錢退少咗啊！你知唔知啊？咁樣佢咁樣同我講，退錢退少咗喎，咁樣咯，咁好好喎呢個，係啊，生意多咗咯，係啊，退錢啊少咗，退錢啊少咗咁樣咯，咁佢話即係唔使蝕咧，唔使蝕，冇蝕到咁樣，咁佢咧就話哇，你師傅好勁咁樣啦，咁我話係啊，師傅真係好勁㗎，係啊，咁樣啦，咁跟住咧佢就慢慢就亦都做。即係生意嗰度亦都順景咗，咁咧越做越好嘅。咁我都知佢買咗樓啊，係啊，佢買咗樓。咁而且咧，佢就話嘉，我買咗樓啊。咁我而家咧做生意嗰啲錢咧，咁其實好夠我供樓嘅咁樣咯。咁聽咗之後，哇！原來我一個人學法，原來除咗我身邊屋企人有受惠之外，原來我嘅朋友亦都有受惠嘅。哇，好啊好啊！原來咧，我發覺咧，即係揾得阿師傅嗰啲咧，都可以買到樓喎。佢嗰個朋友咧就請我食咗餐飯嘅，嗰次去邊度食我都唔記得。我哋喺北京1號，喺北京1號嗰度嘅師傅，最高嗰層係嘛？最高嗰層，我記得我哋嗰日仲望到出去咧，仲望到嗰個匯演咁樣嘅，係啊，好靚噶。北京1號食飯真係佢係好好噶，係啊，因為上面有一間餐廳我都好中意去噶，係。因為我朋友就係話佢好多謝方師傅，因為如果唔係有師傅幫佢。教佢點樣去，佢要坐喺邊，點樣去擺之後咧，佢話佢嘅生意都唔會變得咁好，而且仲唔會話儲到錢去買樓咯咁樣咯。係哇！嗱，師傅話究竟你幫佢做咗啲咩咧？其實即係除咗教佢擺風水啲之外，嗱咁佢嚟揾我咧就係算八字嘅。咁算八字裏面咧，咁佢個姻緣唔係十分好，睇得到嘅。咁佢自己都話係。咁我就同佢算咗之後啦，咁同埋睇埋個方位啦，咁我將佢八字同風水配合，再配合一啲符，咁有啲符咧就係人緣嘅符啦，同埋文昌嘅符，文昌係有事業嘅符嚟嘅，咁啊令到佢咧啲事業咧就即係剛才講啦，賺多啲蝕少啲，咁會好啲嘅，咁同埋咧我睇八字裏面咧。佢係比較主觀啲嘅，係啊，師傅係比較硬頸啊，好自我嘅。咁啲男人埋去都，唔夠一段時間就彈開㗎啦，肯定嘅。咁但係咧，佢本身咧有一種毅力喺度。咁我就睇翻之後咧，咁我就戚法嘅時候咧，同祖師爺講啦，就希望佢咧能夠咧轉化，將佢毅力、主觀化為人緣，咁啊。
吹多啲貴人，咁就係咁多㗎咋。但係咧就我係用個心去做嘅，即係唔係話求其咁就算啦。咁我都好希望幫到佢嘅。點解咧？阿發家帶上嚟啲朋友咧，我都有壓力嘅。其實真係師傅嘅壓力都幾大幾多嘅。係啊，師傅嘅壓力指標咧仲勁過我。係啊，因為真係師傅咁多嘅弟子啦，咁每個人一定有佢本身嘅困難啦，或者身邊嘅朋友親戚有困難啦。即係講真，我而家啦，我自從真係識個師傅之後啦，做咗咁多集嘅節目，我開始都有啲嘢都想揾阿師傅啦。我有壓力，好大壓力。即係我當初完全又係真係我喺呢一方面唔信嘅，即係唔係唔信嘅，即係我因為我唔係呢一方面嘅人，係啦，即係亦都會諗下啊，係咪真嘅咧嘅嘢嘅時候。我慢慢聽咁多人講，即係我都覺得哇，好奇妙，好神奇啊，好多嘢。咁我同埋我嗌啲學生上嚟咧，咁佢哋係自願嘅，係同埋亦都用錢買唔到嘅。你因為用錢去咁樣叫人上嚟咧，變咗俾人踢爆就唔好啦。係啱啊，即係同埋阿師傅基本上即係桃李滿門，我諗個個都好願意上嚟同即係聽眾話分享下師傅嘅勁嘢咯，真係好勁，我真係覺得佢好啦。嗱，呢一節時間差唔多，轉頭翻嚟繼續再傾過。好，翻到嚟最後一節嘅靈異符咒啊，依然會有方可宇師傅啦、家啦，同埋今日嘅嘉賓啦，發家師姐嘅。好啦，師姐，係呢一節會有啲咩個案呢？又咁啦，咁其實頭3節咧都講咗朋友個妹啊、屋企人啊同埋同學之外咧，咁最尾梗係講翻自己嘅改變啦。咁咧，咁其實之前我都提及到，我係一個好倔強嘅人，係唔識轉彎，唔識轉彎嘅，亦都脾氣唔好嘅。如果非常唔好啊！如果唔係第一個男朋友都唔會因為我呢個缺點都走啦，係啦，咁樣咁我以前一有咩好多嘢喺身邊發生嘅嘢，如果我覺得唔合心意嘅，或者有咩不滿嘅，咁其實喺我個樣已經喺我個樣已經睇到嘅，我會第一時間發晒出嚟嘅，發晒出嚟嘅聲音啊，各方面都唔同晒。係啊，同我一樣喎，真係。係啊，因為有個師兄咧，佢同我講，佢話初識我同我講嘢嗰陣時咧，我嘅態度係，即係佢同我講嘢，好驕傲，另一塊面仲要兇佢喎，咁佢覺得哇呢個咩人嚟嘅，做咩兇我咁樣啦，咁樣啦，咁啊所謂講嘅公主病係啦，所有嘅公主病我都有嘅，我都以前嘅我就一定係有嘅，集齊晒啦，係啊，同埋好自我啦，我覺得佢太自我，太唔聽人講，同埋咧係好容易得罪人，係一得罪人，我試過俾個客投訴，佢話我態度差。嗰陣時未做 sales， 未嗰陣時就唔係做 sales， 咁就個客就投訴我態度差，係啦，都幾唔開心喎。係咯，即係變咗係 EQ 就冇 EQ 嗰啲嘅，係咯，超級低 EQ 咁樣，負數嚟嘅，負數嚟嘅，負數係啦。咁但係咧，自從識咗師傅之後啦，咁就同師傅咧就學咗個六形師法之後，咁我好記得師傅就成日教我哋要沉着應戰。係啦，咁我覺得呢句說話好啱我覺得好好咁樣。我沉着應戰，我譬如話而家每一逢親有啲咩事，就算我而家喺公司，我面對我老闆佢無理取鬧，或者同事嘅競爭，或者係一啲客戶嘅無理取鬧嗰陣時，我就唔好似以前咁樣發晒出嚟嘅，發晒出嚟，我會去真係沉住道氣，學師傅咁樣沉住道氣，去了解咗嗰件事之後，再懂得放鬆。係師傅，咁就揾個解決個方案去解決嘅，咁樣咯，咁變咗會有思前想後咯，就唔會再立亂有乜嘢擺晒落塊面度咁樣，咁覺得都對自己啊，對人都唔係咁好咁樣咯，係啊，咁樣咯。哇！真係師傅呢個沉着應戰真係終身受用喎。係啊，呢個係一個人生嘅經驗嚟嘅。咁我哋學法嘅人咧，唔係淨係用法咁簡單。係。咁自己嘅心靈咧都要清靜、放鬆。係。咁我建議啲學生咧就每日咧用15分鐘嘅時間去放鬆自己。係。咁點樣放鬆法咧？
乜嘢都唔好諗，靜坐。咁喺靜坐之前咧，就當然念一啲咒語啦。咁譬如你催財嘅就催財，催感情嘅就感情，事業嘅就事業。咁當你靜坐嘅時候咧，你就唔好諗咁多啦，放鬆自己，等到自己靈台清淨。咁靈台咧嘅意思咧就喺頭殼頂啦，靈台清淨啦，咁有啲靈光出現啦。咁起碼咧對自己嗰個身心靈都有好處啦，啱唔啱啊？咁因為其實我哋生存喺香港嚟講咧，其實壓力係好大嘅，工作壓力又有啦，經濟壓力、感情壓力、健康壓力，種種都有嘅，包括我在內都係。冇錯。嚇，咁我哋每日咧就保持15分鐘嘅時間咧，去放鬆自己、淨化自己。咁喺淨化裏面咧，其實咧就等於我哋可以祈求到好多嘅事情，好嘅事情出現。咁我哋嘅人咧就會識得會話運氣好轉啦，運氣好轉之後咧，心情自然會靚啦。咁而好似阿發家咁樣講句説話都靚好多，笑起上嚟都好甜。但係師傅話，即係咧，我曾經聽過啦，其實即係就咁樣打坐啦，即係冥想啦，其實係咪好容易會有啲唔好嘅反應或者效果出嚟㗎？有啲人有某種人咧係會係咁嘅，有啲人咧就胡思亂想。咁我曾幾何時咧就試過自己靜咗嘅時候咧，一眯埋對眼咧就有好多古靈精怪嘢出現嘅。係咯，咁你能夠過到呢一關就得㗎啦。因為其實咧每一個人都有個心魔喺度。嗰陣時咧我就強制性自己一定要坐落去嘅。咁係15分鐘，你唔好超過15分鐘先，因為你夾硬坐又唔得，係嘛？咁但係強制性咧就15分鐘嘅。咁你頭嗰幾分鐘咧係好難捱嘅。咁我仲要蓮花座喎，兩個腳板底向上，兩個向天嘅喎。咁我用咗一段時間啦，大約係1個月到咧，咁我開始習慣咗靜坐啦。咁同埋咧，我哋學法嘅人咧有護法神喺度嘅，保護自己嘅。咁我哋可以喺個地下度會寫一啲花字啦，我哋保護自己啦。咁再念一啲咒語啦，咁可以配合嘅。咁當然你嗰種冥想咧，其實咧係一種化解嘅力量嚟嘅。你唔好話係咁諗住嗰樣嘢，我要發達，咁啊唔得啦，咁啊越嚟越緊啦，係咪先？咁我要發達嘅時候咧，你就借助嗰啲咒語先，練咗一輪啦，然後放鬆嘅時間咧就靜坐嘅時間。咁我哋咧就叫做用念咒嘅時候咧就有為嘅，打坐嘅時候咧就無為嘅。咁無為就係隱嘅，隱藏嘅隱。咁有為咧就現嘅，咁我哋可以能夠咧令到我哋自己嘅精神能夠集中到唔會散漫，咁集中得嚟咧又唔可以過火，咁就最好噶啦。哇！即係雖然師傅咁樣講啦，但係都幾難，因為即係我曾經都聽過有啲朋友咧，即係可能佢哋本身就對靈體呢樣嘢可能比較易招嘢啊。當佢打坐嘅時候咧，佢真係會有啲唔係咁好嘅嘢發生咯。其實呢種係心魔嚟嘅。心魔係心魔嚟嘅。因為我都剛才講咧，我自己都試過啊嘛，因為自己好亂。好迷茫，終於點嘅時候咧，眯埋對眼咧，哇！嗰啲咩怪獸又出現啦，嗰啲咁嘅女性又出現啦，總之好多嘢走出嚟嘅，嗰種嚟搞你嘅，即係只要你即係強硬意念集中，係啦，係啦，鎮定啲，係啦，冇冇錯，事。即係咧打咗嗰陣時要靜咯，咁就會比較入定啲，會好啲咯。頭你法家學嘅時候咧，都係企喺度靜坐嘅。靜坐唔靜，即係靜啊，靜慮嘅。企喺度嘅頭，後期咧就坐喺度嘅啫。坐喺度係啊，師傅係啊。因為坐喺度咧就好亂，企喺度咧都好亂，但係企喺度咧仲亂，仲亂，但係可以訓練到嘅。哇！好真係我呢兩集咧，即係聽到師姐講咗咁多嘅經歷啦。我真係覺得好勁啊！即係特別咧，就喺師傅幫你朋友個妹妹官非上邊咧。但係師傅，如果嗰個人真係，譬如係佢冇做過嘅，咁會唔會成日自然就會化解到咧？或者如果譬如佢真係揾你啦，佢犯咗官非，係咪其實咩類型嘅官非都可以揾到你嘅？其實咁啊係，咁我都處理過好多嘢嘅。有時候咧，我就嗰個角色咧就好似一啲律師咁樣，
即係以前嘅叫做咩咧？以前叫做狀師，咁咧就寫一篇祭文，同埋一啲化解官非嘅符，同埋各方面嘅嘢配合啦。咁就上請祖師爺去幫呢個人。咁呢個人咧，本身就算佢有做錯到嘅，都希望能夠大事化小，小事化無。如果佢冇做過嘅話，神靈一定要幫助佢啦。咁當然啦，我哋係行靈嘅，因為我哋係做法科嘅嘢啦。咁成日都要急急如律令啊，急急如律令啊，咁樣去做嘢。咁可能咧，我成日急急如律令咧，啲神咧話：唉，又係你啊，咁樣。算啦算啦，幫下你啦，幫下你啦。咁可能係咁樣啦，加上我啲誠意啦，咁感動到神靈啦，咁神靈都大致上都幫到我嘅，幫到我即係幫到我啲客人啦。即係我發覺原來咧，即係如果真係有咩事咧，官非咧，即係除咗要請律師之外咧，我諗都要揾阿師傅請嘅法師，即係兩邊都要搞一搞。係啊，就算我哋本身有啲事，我哋都要揾律師㗎。咁但係喺揾律師嘅同時，我哋都用我哋嘅做法，即係我哋嗰啲咒語啊、法科嘅嘢去做嘅，都要配合嘅。嗱，呢個禮拜嘅時間到啦，咁好多謝啊師姐啦，同我哋分享嗰3集啦，亦都唔該晒師傅嘅。好，下個禮拜咧同樣時間咧會有靈異符咒啊，拜拜。